YouTube 繼唔繼續搞呢？中評嘅曹操走難，呢一年咧就係曹操走難。做 YouTuber 喎，係咪真係咁好賺呢？我整出嚟嘅 Roku 3D 耶！Hello guys，今日咧呢條片咧就同大家傾下偈，做一個年終總結。2025年咧不知不覺間已經去到尾聲啦，跟住我覺得呢一年簡直對我嚟講就係砍掉重練嘅一年啊！所有嘢咧都變咗好多啦，就係一個翻天覆地嘅變化。工作上啦、生活上啦，甚至係心態上咧，其實都有好多砍掉重練嘅過程。咁呢個咧就會喺條片度慢慢同大家講嘅。呢一年咧，我又做咗一個好多舊觀眾可能會有少少失望嘅一件事。如果舊嘅觀眾有留意開咧，你會發現我而家嘅風格咧係變咗超多嘅。喺呢一年，喺1月嘅時候咧，我都係比較多係例如畫畫方面嘅片，去到而家咧，去到生活嘅片。我自己覺得咧，都真係好神奇嘅成件事。咁點解會咁樣呢？其實係因為咧，由中學開始咧，我已經係勁中意睇嗰啲日本女仔 vlog 啦。我會覺得佢哋咧，哇！佢哋嘅生活可以咁樣分享到自己出嚟咧，真係一件超級開心嘅事情。喺我拍 YouTube 之前咧，我已經係超級想拍 vlog 噶啦。記得咧，我係2020年開始真係拍 YouTube 嘅，拍畫畫先啦，因為我覺得畫畫應該可以幫到好多人。拍下拍下咧，咦，好似有幾條片，例如好似之前嘅 Procreate 新手教學咧，哇，有幾10萬啦。嗰陣時開始，我定型咗自己啦，我就覺得咁我以後咧就拍畫畫片啦。2022年打後咧，其實我個 channel 係冇乜增長嘅，咁當然係因為可能我冇乜點畫畫，冇乜點更新啦。但係其實一個好大嘅挫敗感咧，係源自於咧，好似我一直畫，但係嗰個 feels 咧都係幾低下嘅。咁其實係因為咧疫情嘅期間咧，好多人喺屋企冇嘢做，咁就想學下畫畫，咁於是咧就會睇我啲片啦，從而認識我啦。但係咧，去到疫情之後咧，大家係報復式去旅行啦。YouTube 上面咧，真係推到出嚟嘅片咧，都係一啲旅遊片啦、飲食片啦、畫畫教程呢樣嘢咧，少咗好多，亦都冇乜人中意睇啦。大家都中意睇啲吃喝玩樂旅遊節目啦，咁包括我自己都係嘅。所以咧，我就覺得YouTube 繼唔繼續搞咧？但係我又好想拍片喎。咁於是咧，個轉捩點嚟啦。今年1月，咁咧我喺黃大仙咧求咗支簽嘅，咁嗰啲簽咧就講中評嘅曹操走難。咁我心諗我呢一年咧就係曹操走難。佢有一句咧係話：曹操雖有深謀計，智慧難瞞諸葛侯。總之就係你可能未必可以真係做到你好想做嘅事情啊，平平穩穩碌過去咁樣嘅呢一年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咧就係嗰種咧，我要做一樣嘢，我就要go for it，我一定要做到佢咁樣。我可以喺啲小事情度妥協啦，但係我覺得哇，呢個關乎於我呢個事業噶喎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事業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唔服氣，我唔信我今年我就做唔到。咁我就同我自己講，我就堅持3個月。由5月開始啦，就堅持到8月，咁就睇下咧 views 咧可唔可以去到每條可能都有20K 或者10幾K，咁咧我就真係心滿意足啦咁樣。咁大家咧會發現我由5月開始咧就一直更新啲片啦，好多片嘅，例如有食雞蛋仔啦、去旅行啦，好多呢啲題材咧，其實我都係內心我好想拍嘅。點知咧大家係有目共睹噶，原來呢個堅持咧係可以成真嘅。我而家睇翻我年頭抽嗰啲個中評，唔係啊，冇咁差喎。咩雖有深謀計啊，完全冇咁差咯。啱啱咧就講咗一啲開心嘅事情啦，跟住大家應該會覺得咁你嘅生活唔錯啊。咁其實你問我呢一年咧有冇啲好大嘅焦慮咧？其實係有嘅。畢咗業之後，你會發現咧，你要不斷學嘢咧，你先可以追到時代嘅進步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喺今年咧，我都學咗唔少嘅嘢啦。
咁但係咧，職業技能上，我係要不斷去學習咧，我先可以去跟得上時代嘅進步，呢個科技嘅進步。咁咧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下，我喺呢一年啦，偷偷地學咗嘅一個技能，呢個 3D 建模。咁咧你會覺得咁唔拉更嘅，咁你會去學呢個 3D 建模嘅？你唔係畫畫咁咩？關咩事嘅？有咩幫助啊？其實咧，我已經係做咗差唔多8年嘅電繪師啦。最近呢2年咧 ，AI 咧係真係好癲啊嘛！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淨係識電繪，但係你唔識 3D， 你唔識得畫背景咧，競爭力低咗好多好多。喺呢2個月咧，我就開始學咗 3D 建模啦。咁我可以教學生啦，咁亦都可以運用喺我自己嘅畫畫當中嘅。另外一個咧學 3D 嘅原因咧，就係咧最近咪好興嗰啲盲盒嘅呢2年，跟住咧我自己咧係勁中意黐卡哇啦，你見到我屋企全部都係黐卡哇啦，跟住扭咗勁多蛋啦，我自己咧都勁想我嗰隻 Roku 咧呢隻嘢咧變成一個 3D 公仔，咁所以咧我就哇，如果我可以整到出嚟就好啦，於是我就抱住呢一個希望同信念，我就去咗學 3D 建模。大家咧可以睇到呢度啦，咁咧就係我整出嚟嘅 Roku 3D 嘢。我哋用嘅一個 tool 咧就叫做 Blender 啦。咁 Blender 咧就係可以整一啲 digital 嘅 figure 出嚟啦。呢個咧係一個好多人都使用緊嘅 3D 嘅建模軟件。一開始學呢個 3D 建模咧係超級痛苦㗎。其實2年前我已經好想學㗎啦，但係我次次見到個界面咧，哇！你睇下呢啲咁多個掣，我就直接被呢個Blender 勸退咗，但係咧，我今年啦，我就覺得哇唔得啦，我要學啦。其實我堅持唔到落去嘅原因係因為上網睇嗰啲片咧，教學片咧太過碎片化，我覺得好崩潰啊！我點樣可以學到咧？有系統地學到咧？好快咁整到隻 Roku 公仔出嚟咧？咁所以咧，我發現我係真係需要一個好精簡、好有系統嘅 3D 建模課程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揾到 Zack 查克老師嘅呢一堂零基礎學 3D 從建模到動畫嘅 Blender 技能養成課，我就係睇呢一堂咧去學習呢個基本嘅操作嘅。喺呢堂課入面咧，老師咧佢會將佢10年喺業界嘅經驗啦拆解成連我呢個初學者都可以聽得明。我哋咧唔單止淨係學工具啦，而係會跟住佢由建模啦、材質啦，去到做動畫啦，係完整咁帶你走一次真實嘅 3D 創作流程。然後呢個課程咧最正嘅位係咧，佢會教你實戰嘅，你係會直接跟住呢個課程，你就整咗50個作品出嚟啦。你亦都係可以喺未來嘅創作嗰度靈活運用。上完呢堂之後咧，你唔單止淨係識得點樣去用 Blender 整 3D 啦，更加之可以累積到成個 3D asset， 你仲可以累積到自己嘅作品集。我跟住呢個課程咧，我就將Roku 整到出嚟啦，跟住咧，你睇下我可以無死角地看着它。咁如果你都同我一樣咧，好想快速咁學識呢個 3D 建模啦，同埋學識點整 3D 動畫嘅話咧，咁就記得要上呢一堂課啦。一開始咧，你真係會俾個界面嚇親嘅，咁但係咧，跟住 Zack 老師咧，你會發現整 3D 咧係好有趣、好有成功感。咁呢個零基礎學 3D 從建模到動畫嘅 Blender 技能養成課咧，籌備咗超過1年，佢終於推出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好想快速咁樣上手 Blender 嘅話咧，就一定要嚟上呢個課程。喺募資期間用早鳥優惠咧，可以低至42折，而且用埋我呢個優惠碼仲可以減多350蚊添。咁連結咧就放咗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。如果咧大家都想將自己嘅角色變成 3D 嘅話咧，就一定要上呢堂課啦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就真係好值得嘅，超級可愛。OMG，睇下幾可愛。咁除咗喺影片，我亦都喺一個工作上咧經歷咗好多嘅砍掉重練嘅過程。因為2月到4月咧係我去台灣拍攝課程嘅一個最長嘅 period 啦，即係嗰陣時咧可能係要密集式咁拍攝課程，每日即係可能講到口乾啊，要去改稿啊、度稿啊，然後咧去做好多唔同嘅行銷上嘅配合。然後我真係見識到，原來
台灣嘅團隊係咁樣嘅，叮一聲好似從一個香港 perspective shift 咗去一個台灣人嘅 perspective 咧，我覺得幾有趣喎，待人接物嘅 mindset 啦，跟住講嘢嘅方法啦，其實都係冚掉重練咗好多啦。我香港人咧就講嘢比較直接啲，台灣人咧你會覺得佢哇咁有禮貌嘅，點解？然後就覺得哇好 friendly 啊佢哋咁樣，我會想從佢哋學習，關關難關過，最後個課程咧都順利咁推出咗啦，而且亦都有唔少嘅學生啦。咁呢個咧我係覺得都真係喺今年入面咧 biggest project。咁另外大家咧都知道咧，我係有教班噶啦。今年咧我有一個好大嘅一個轉變咧，其實都係舊年開始嘅，但係今年先慢慢係真係去活出來啊！以前咧我教班嘅一個動機咧，都係因為工作啦，跟住以前大學嘅時候咧就覺得教班咧可以賺到錢啦，而且亦都可以運用到我學嘅嘢啦。但係咧喺舊年啦，教咗一堂。入面咧有一個女仔咧，哇真係好印象深刻。咁因為屋企條件嘅關係啦，佢就冇平板嘅，佢就參加咗可能學校 arrange 嘅幾堂電繪課，然後咁就我去教啦。佢咧隻眼咧係真係哇發光嘅。咁我第一堂咧教佢畫啲好簡單嘅卡通，佢咧係好 hopeful 啊，佢就好開心。我係未見過一個學生係咁開心，即係好似覺得哇畫畫就係我嘅世界啦！我有時都會諗翻起佢把聲佢個樣，哇真係佢之後同我講話，其實佢早在這個課堂之前，佢已經係咁睇一啲 YouTube 片去學點樣畫，即係 even 都佢連手機都冇啦，佢平板都冇啦，就已經有一個咁樣嘅心咯。我覺得哇，呢個簡直就係希望啊，係呢個社會嘅希望啊。於是咧，我就覺得哇，我好想去 serve 呢啲咁有心學嘅學生啦。就係因為呢一個信念啦，就支撐到我去到今年咧，我真係因為好想去 serve 多啲學校，好想遇到呢啲學生，所以我就去 expand 我嘅團隊啦。今年咧冚掉重練嘅一樣嘢係個人一個 entity 去到一個團隊係好唔同嘅一樣嘢嚟㗎，而且我要放下好多嘢，即係例如可能我嘅一啲不安，我要信任啦，我要放手啦，其實真係好唔容易㗎。對於我呢個好想所有嘢都親力親為嘅人嚟講，教學上咧，其實所有嘅學校咧都係非常之滿意。教到一個學生由一張白紙，可能去到第4堂咧就畫到好靚嘅畫出嚟，就覺得哇正啊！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啱啱咧就完成咗一啲工作，跟住而家咧就出嚟散下步，跟住繼續去同大家講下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2025年嘅一樣大家都好關注嘅嘢啦，就係收入方面。應該好多人咧就會有個 question，就係話做 YouTuber 係咪真係咁好賺呢？咁其實老實講咧，大概有半年嘅時間咧，個數據係好唔穩定嘅。我唔鋪畫畫咧，本身睇我畫畫嘅人咧，亦都少咗嘅，所以我嘅插畫嘅委託收入咧都少咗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去到 YouTuber 方面咧，好似未係一個真係話好高 views 嘅 YouTuber 啦。前大半年咧，我都係有啲焦慮嘅，就好似有一種孤注一擲嘅感覺啦。其實係咪真係 OK 嘅咧？大家係咪真係想睇我嘅影片咧？其實我呢個方向係咪啱嘅咧？咁係因為冇人可以俾到個答案我，好似畫畫咁啦，你大概可以知道而家興邊種畫風，咁其實你去畫嗰種畫風，精進自己技術，其實你係可以越嚟越好嘅畫得。但係咧 YouTube 咧係好唔同一樣嘢，係你如果你拍一啲真係好技術向嘅片啦，或者係你係拍一啲製作好精美嘅片，其實唔一定有流量。而且好似我咁樣嘅一個角色定位咧，係一個冇人做過嘅一個定位啦。上半年咧係真係有啲幾焦慮嘅，但係去到而家啦，我見到其實我每條片都有你哋呢啲觀眾去睇，我就覺得好心滿意足啊！呢家多謝嘛，好多謝你哋去睇我啲片，因為其實由細到大咧，我都係一個都算係幾 stubborn 嘅人啦。例如我真係好想拍 YouTube， 我真係好想拍 vlog， 我就真係會向前衝嘅嗰隻，堅持到3個月
睇下得唔得？唔得嘅話唔得先算，係就係咁樣。以前咧畫畫咧，其實拍嘅嘢係好少，你要去到 reach 到啲係全球嘅觀眾咧，先至多市場。即係話我唔可以講廣東話，我要講晒英文啦。但係我又好想講廣東話啊，所以主要咧嗰個收入來源咧就係課程啦，教畫畫。呢個收入咧都唔會話同上年係差太遠啦。因為有課程啦，搞多咗唔同嘅學校，咁所以喺呢方面咧，我就覺得係都滿意嘅。咁啱啱咧就講完呢個工作啦，咁而家咧就講下呢個2026年嘅心態上嘅轉變啦。咁其實咧心態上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咧開心咗非常之多啦。以前嘅話咧，我就係比較timid少少啦，放唔開啊，感覺係。除此之外咧，我亦都係一個算唔算係比較多愁善感？我覺得又唔算嘅，但係我就係會一個想法，然後就轉好多個圈，好多個圈，跟住自己否定自己啊咁樣嘅一個人。但係咧，我今年咧，我覺得自己好似坦率咗好多，變得簡單咗好多啦。即係尤其是咧，你哋會見到咧，以前舊年咧，我嘅片咧，你會覺得我都係好似有啲太過正經。但係咧，今年咧，唔知係咪拍多咗片啦，講多咗自己內心嘅想法，我覺得我好似即係打開咗自己咁樣啦。所以咧，我對住鏡頭咧，都係會好似我對住 friend 咁樣去分享我自己。甚至其實有時候覺得我對住鏡頭都係好似我對緊我自己咁樣。所以我講嘅每一句嘢啦，即係笑容啦、happiness 啦，都係即係我真心去講出嚟嘅。不過總之就係有個包袱啦，放咗落嚟。咁於是咧，我就覺得好開心啊，可以拍片啊。咁去到最後咧，就講下我2026年嘅一啲展望啦。其實而家咧，我有時咧都會覺得人哋嘅想法咧，佢會影響我自己決定嘅。但係咧，我想2026年咧，我係更加 firmly certain 啲啊，對自己即係放手去相信自己。同埋相信呢個宇宙。2026年咧，我好想去考到日文嘅 N2 或者 N1。我好多年前我考咗 N3啦，但係咧我一直都冇個勇氣去學 N2 或者 N1，所以我都好想去做到呢樣嘢。咁2026年咧，我就係想拍好多嘅影片俾大家睇啦，係可以俾到好多嘅 happiness 俾大家。當我喺條片度好 happy 嘅時候咧，我相信你哋都感受得到啦。然後你哋咧亦都會 happy。哇！咁我一條片咧，我就可以將我嘅快樂咧傳俾幾萬個人啦。哇！諗起我都覺得2025年完咗之後咧，2026年咧有一個新嘅開始，可以有一個更加 better version of yourself。其實好多嘢咧都係一個重新洗牌嘅一個過程，其實都係好事嚟嘅。因為我哋係要砍掉重練自己，跟住之後就適應一個新嘅社會、新嘅世界。好，咁今年咧，其實咧仲有一個少少嘅遺憾嘅，就係我畫少咗好多畫。教班啦，做 YouTube 啦，咁畫畫上面咧係嘅時間真係少咗好多好多。咁我希望咧下一年咧，我可以 3D 再加埋電繪一齊，就可以畫多啲超級靚嘅畫俾大家睇。我已經有呢一個想法啦，所以我一定係會畫到嘅。我一定要再獨自升級。咁希望咧，大家2026年咧繼續升級，越活越開心，財源廣進，學習順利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見，真係，拜拜。